讀書嗰陣時，覺得唔應該發生嘅，偏偏發生；覺得應該會出現嘅結果，總係冇結果。你話過每一日都會寄一封信俾我，7月3號、7月4號、7月5號，直到1996年8月18號，我就再冇收到你喺寄宿學校寄俾我嘅信。應該專心同學，不應該喪志。剛想開口，但是又怎麼折返？考試時間在腦袋裏，全部只有你，每天去玩。嗰年初夏，我返學校對卷，打開 locker， 有一封信塞咗入嚟。我好嬲咁攞住封信衝去你個位度，掟喺你個台面。當時其實我好驚，因為我大你2年，而且我就快畢業啦。我覺得我哋唔應該喺埋一齊，但係結果不見不散，愛到冬天不怕冷，不要失散。愛到師長都慨嘆，心似未大透。我們應該愛，念信是你的香氣，眾你應常沒法比，我認我懶。冇人知道中7嘅我同中5嘅你喺嗰年暑假喺埋咗一齊。終於高考回校，想偷偷拖你。一天千千萬萬短信往返，一霎眼剩下這暑假，春天已過，綻放的花沒結果。我哋瞞住地球上面所有嘅生物，偷偷地見面，偷偷地喺戲院拖手，你偷偷地攞咗我嘅初吻。我偷偷地喺啟德臨入禁區前嘅轉角，望住你屋企人嘅背脊同你揮手。第一次有男仔為我喊，我第一次為男仔喊咗18個夜晚。你竟然好傻咁話，有一日你年紀會大過我。我就話自從我同你喺埋一齊之後，已經冇介意過。現實怎可能將愛這個字帶定了再講？但這列車就快開出了，不見不散。愛到冬天不怕冷，不要失散。收到你第12張明信片，上面寫住新學期開始啦。嚟咗多倫多之後，發現自己有好多功課都跟唔上，相信之後未必可以每日都為你寫信，保重。不要失散，你我青春的時間，最後暑假，眼淚始終都要散，心志未大透。當我們應戀愛，到20歲後愛已蒸發，贈你花和舊照片，再笑着蓋它。今晚我將你當年塞喺我 locker 嗰封信拎返出嚟睇，上面寫住：我沒記住那年我們幾多歲，你我一對，從未爭吵流淚。